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。今次呢條片咧係一個全新嘅系列，叫做手殘黨都可以 DIY。雖然我自己係個手殘黨啦，中學嘅時候美術科都係嗰啲掹車邊合格嘅人，但係咧我發現原來只要有少少嘅技巧，加上你有合適嘅工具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出一啲簡單而不失格調嘅美甲嘅。咁如果你自己都係一個中意試新嘢同埋挑戰自己嘅人，不妨我哋一齊加入呢個手殘黨 DIY 嘅行列啦。咁我喺呢一個新系列入邊咧，會由淺入深咁，先由一啲最簡單唔需要太多道具嘅造型去入手，然後再慢慢加上去嘅。不過就算我加上去都唔會太難，唔會係一啲畫晒花嗰種，因為我自己都係手殘啊嘛。當中可能會要求到一啲少量嘅技巧啦，同埋一啲藝術美感嘅。大家一開頭可以先試下，淨係整一兩隻手指，可能唔係你嘅常用手，咁整體嘅感覺望去咧就唔會有太花同埋出錯嘅機會會比較低。亦都可以大家參考下網上面其他人嘅作品，去睇下人哋點樣配搭啊，然後自己再練習下嘅。咁最後一個溫馨提示啦，就係 DIY 嘅造型咧會用上一啲夾油膠，咁會整體令到個手指比較厚同黏嘅。如果你係用指甲貼嚟做打底嘅話咧，我都建議你之後會用翻卸甲水去卸，或者等佢生出嚟多咗一部分剪咗佢，就唔好直接撕啦。如果唔係就會傷到指甲噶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直接入正題啦。咁第一集咧，我哋先會講一啲簡單嘅 DIY， 可能會用上呢一堆嘅工具嘅。咁我會盡量快速咁講一啲重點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，可能就斬開兩集咁樣啦。另外為咗示範咧，我都買咗一啲正式嘅貼紙，咁方便我示範完俾大家睇咧，可以就咁搣咗佢。咁大家練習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考慮下用呢一啲正式貼紙比較方便嘅，或者你用正式指甲油其實都可以，貼紙就會比較方便。如果你畫得唔靚，你想整走佢嘅話，就可以撕咗佢，就唔使好似夾油膠咁去做卸除咯。第一種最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呢個拼貼同埋疊貼啦。咁我哋之前講咗好多嘅懶人甲貼，有時會用剩嘅一兩隻啦，或者你買翻嚟個款不似你預期，但係又覺得就咁抌咗佢好嘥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試下做一啲拼貼配搭嘅。好似例如我而家手上貼咗呢個正式啦，咁然後我覺得好似好寡喎，我想貼個波點喺上面或者中間，好似我而家呢度大家見嗰個甲貼如果唔夠長嘅，我想貼個波點喺上面，好似發色咁樣咧，咁就可以將個甲貼拼上去啦。咁首先我哋將呢一個甲貼就跟翻我想要嗰個闊度，我大概度翻啦一個半 cm 度嘅闊度啦。咁咧我就要做一個修剪嘅。咁修剪完之後咧，就一個大概我想要嘅一個粗幼同埋嗰個闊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個剪好咗嘅指甲貼搣出嚟啦。咁可能會有少少難搣嘅，因為剪細咗。咁然後咧就對住個邊緣，因為我係想要一個發色貼啦，咁就貼上去，即係有一個紅色嘅發色貼，有少少嘅金色波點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花款唔靚嘅，我想換其他嘅，可能你淨係想要紅色，咁咪唔好剪有金色點點嘅部分咯。咁呢一啲咧就係最簡單嘅一個拼貼嘅方式啦。咁有時擺中間啊，或者左右兩邊咁樣去拼貼咧，其實都幾靚嘅。咁除咗呢個拼貼咧，就講疊貼啦。就好似例如我手上呢一個草莓嘅花色啦，但係咧因為佢正色，我覺得唔靚，貼咗上手指可能好透，咁我就想貼上去。我呢個粉紅色底幾特別喎，例如我呢一隻整出嚟嘅係手指公啦，嗰個左右闊度唔啱嘅，我哋咧就可以，例如呢一個係我模型紙用過啱 size 嘅個底板啦，咁然後就將呢個太粗嘅甲貼貼上去。例如我覺得側邊呢度可以剪晒兩粒草莓靚啲嘅，咁我就對住咁樣貼，然後反轉佢，將多餘嘅部分剪咗佢。就好似 copybook 咁樣跟住條線嚟剪嘅啫，其實都冇乜話咩技唔技巧啊。咁如果有時嗰啲甲貼如果用晒啲啱 size， 剩翻啲太大隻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咁樣留翻個底板，就大概剪咗呢一個形出嚟啦。然後我哋就好似平時貼甲貼咁，對翻住你嘅指緣，然後按壓多出嚟嘅部分又係剪咗佢，相當於你貼兩隻甲貼喺手嘅啫。咁多咗嘅部分一樣用翻個小錯條嚟做打磨。咁磨走咗就搞掂㗎啦。大家就見到有個粉紅色底，又有嗰個草莓花。但係因為疊貼或者拼貼咗㗎咧，其實中間總會有一啲重複咗嘅位㗎嘛，或者個甲貼厚咗之後咧，翹起嘅機會會高咗嘅。咁所以凡親我哋做呢一啲 DIY 嘅話咧，我都會建議大家油翻一個面油。咁咩牌子就冇乜所謂啦，總之就係令面嘅面油搽翻你做咗 DIY 嘅嗰一隻
指甲。搽面油都冇乜特別大嘅技巧噶啦，薄薄搽一搽。咁啊，記住指尖嗰個位都要搽到啦，咁就可以防止你嗰個甲貼磨損嘅時候翹起嗰個問題啦。咁啊，呢隻都係啦，搽花層面油，最緊要側邊呢啲空隙位同埋頭先提到指尖嘅位置都要搽到。搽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照燈咯喎。咁面油通常就跟翻你嗰個牌子嘅教法啦，例如一般如果係亮面封層嘅話呢，都係照60秒左右。照完之後，大家覺得側邊有一啲位仲係少少黐嘅，可能照得唔夠嘅，咁你可以針對嗰個位再照多10秒8秒咁樣咯。咁不過一般嘅甲油膠都最好唔好照多過2分鐘，即係120秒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太乾㗎啦。咁而家就照完燈就完成啦。咁摸落去呢，因為搽咗個面油呢，就唔會咁明顯有嗰個凹凸感，同埋嗰個保持嘅長度就會耐啲咯。咁呢個就係最簡單嘅疊貼同埋拼貼嘅方式啦。咁拼貼就冇乜所謂啦，睇翻你自己中意唔同嘅顏色啊，唔同咁撞嘅。咁但係疊貼呢，因為會係2層咁樣黐埋一齊噶嘛，咁我就會比較建議面嗰個呢，用一啲冇底色或者好淡底色嘅一啲甲貼嘅。除咗我頭先嗰個草莓之外呢，例如呢一啲玫瑰花啦，或者波點啦，一啲閃片型嘅，好似呢個咁，一啲透明但係有亮片嘅甲貼呢，就會比較適合做疊貼啦。